嘛，係小超同阿弟，係啊，小超同阿蛙弟啊，超魏子超跟蛙弟啊，蛙弟。微博开团，深圳威武！我們都是深圳人。咁究竟呢個大獎賽嘅冠軍嘅呢個邊個會攞咧？呢個雪，你想唔想攞？你想攞個亞軍咪唔得係嘛？唔係，咁你想唔想攞？你又想唔想攞？喺七人十邊個贏咗攞？嚟七人十咩啊？呢個冠軍啊！七人叉燒包，叉燒包。OK，you go first。佢贏咗，你唔俾佢？雪，OK。DJ Mike Hall。All right. Hey, what's up? 喂，真係先出走，唔話啦，那先出。Okay, we don't give a fuck. 小超，你準備好未 ？Okay. 哇，緊張啊 ！60 seconds to run. Are you ready? Okay. 60 seconds. Let's go. Second. Okay. Next, water. There you go. Second. Okay. Hold on. 我哋現場嘅朋友，我哋 final 唔係咁睇喎，決賽唔係咁睇嘅喎，大家 high 啲好唔好啊？最後一輪 battle，final round。OK， 係啊，真係要爆趴啦 ！Let's go！ 我去是够。搞死人！
幫啲配個 hands up。One two three fire！ 呢個就係我哋 final battle， 你哋心目中有人選未？我哋嘅冠軍。咪先，喺頒冠軍之前咧，咁啊，梗係吹下水先啦。咁啊，請我哋嘅孔生出嚟吹水先，係啊，咁啊，好唔好玩先？好。邊個係冠軍啊？叫個名出嚟先。深圳市冠軍，深圳市冠軍。我要講個古仔，就係咧每一次咧，我同阿莎莎行出去 battle 咧，我一出聲咧，莎莎就話我係冠軍啊，係咪啊？好。咁咧，你哋頭先所有嘅帶住參賽嘅每一位選手，感謝你哋。所以我哋一陣間會去第6頻道，喺一間酒吧裏邊嘅，跟住只要憑住你哋手上邊嘅呢個藍色嘅環，跟住就可以領。嗰個領一支酒，同埋我哋會叫一啲小食係免費請你哋。依個after party 係為咗能夠使所有嘅B-box 都能夠唔單止淨係喺度 battle， 可以同我哋嘅所有無論係我哋啲所謂嘅大神嘅 friend， 或者係每一個厲害或者唔厲害嘅 B-box 一齊相互嘅交流，同埋一齊參與到 B-box 裏邊去。俾啲掌聲你自己 ，OK， 所以我哋嘅時間係咁一定嘅。一陣間結束咗之後，冠軍出咗，唔知點解出咗嚟之後咧，我哋會9點一點鐘啊？哦，我哋會俾1個鐘頭嘅時間你哋食飯，跟住咧9點鐘我哋喺潮人坊嘅正門口一齊集中。咁就過去。咁如果係佛山人識得去第6頻道嘅話，可以自己過去。但係咧，如果同我哋一齊過去咧，咁啊，因為我相信有好多好熱情嘅 B-box 都係外地好俾面咁樣過嚟一齊嚟玩嘅。所以一陣間喺第6頻道玩得開心啲。OK， 唔該曬你孔生啦。咁啊，而家最激動啦，係嘛？咁啊，猜多次。我哋幫請我哋今日裁判飛機同埋邊頭出嚟頒獎同埋宣佈我哋邊個係今次佛山首屆 B-box battle 大賽嘅冠軍，好唔好？有請邊頭為我哋揭曉邊個係我哋今次比賽冠軍。真係冠軍。喂，準備啦喎！我哋今屆佛山市首屆 B-box 大賽嘅冠軍得主係，即係要睇多次係嘛？睇多次係嘛 ？OK，one more。喂，評判真係識玩㗎。你收啦！再嚟個包剪揼。我都話要上包剪揼㗎啦。係咪10刀？沒啦，已經沒招，8招。蛙底高分上，30秒，有冇30秒？30秒，一 round 30秒。嚟喎！我哋 ，Let's go！
好，係超哥 ，come on！ 你前奏这样做30秒，不能这样子打的。输了，没变化。咁啊，有次賽頒獎喎。係啊，我哋嚟自五湖四海嘅朋友，無論邊個係冠軍都好，大家再一次俾你哋嘅掌聲同宣傳。分世冠OK， 再次請出我哋評委。今日勞苦功高評委啊 ，Peter 依然係識玩㗎。我估係有小溫魔啦。你估啊？係啊，我估啫。OK， 究竟邊個係今次嘅冠軍咧？佢係。